今日要講嘅故事叫你點解唔開花？呢一日，熊仔如常咁嚟到咗佢嘅花園，佢發現咗啲嘢噃。我嘅花園度生咗一棵花苗啊，啲葉綠油油咁，同其他嘅花苗係一樣噶，但係佢唔開花喎，真係奇怪啊！我以前都未種過咁樣嘅花嘅。我盡心盡力咁照顧佢，每日清晨同埋傍晚我都會幫佢淋水，仲幫佢清理落葉。呢啲工作唔輕鬆噶。我仲會保證佢有充足嘅光照，甚至乎天陰嘅時候，我仲開住盞燈照住佢添。但係佢都係未開花。我仲為佢飲最好嘅茶，但係可能佢更加中意熱朱古力啦。陽光太猛啦，我驚佢曬親啦，所以天熱嘅時候，我就幫佢撐好一把遮陽傘。我仲每一晚都記得同佢講晚安，因為我知道如果我唔記得嘅話，佢一定會瞓唔着噶。我估佢可能唔識得點樣開花啊，所以我專登嚟同佢上課，教佢點開花。但係佢都好似係未明白咁喎。佢真係一棵好奇怪嘅植物啊！我一定要搞清楚佢點解唔開花先得。哎呀，我知道佢點解唔開花啦，係我擺咗個大烏龍啊！原來佢係倒轉咗嚟生啊！各位小朋友，你哋係唔係都同熊仔一樣，覺得呢棵花係倒轉咗嚟生呢？實情當然唔係啦。咁究竟點解佢成日都唔開花呢？我哋翻去頭一日睇下，呢個花園度，除咗呢一棵古怪嘅花苗，仲有一個好神秘嘅窿仔噃。原來呢個窿仔係地下面兔仔一間屋企嘅入口啊！而嗰棵花苗其實係一棵大蘿蔔嘅葉啊！兔仔好想食到棵蘿蔔，但係棵蘿蔔仲未夠大啊！好在地面有熊仔每日咁細心照顧棵蘿蔔，棵蘿蔔亦都越生越大啦噃。眼睇住棵蘿蔔就嚟生到落嚟，兔仔好高興咁叫自己屋企人出嚟啊！大家搬台擔凳攞餐具，準備開大餐啦！兔仔一家將個大蘿蔔削成一條條嘅薄片，慢慢品嘗。但係呢個蘿蔔太大太香啦，開始引晒佢哋嘅隔籬鄰舍過嚟。啲隔籬鄰舍就冇兔仔一家咁斯文啦，佢哋搭起啲台凳，直接擒上咗棵大蘿蔔度，大啖大啖咁爭住嚟食。場面好混亂啊！好快，啲隔籬鄰舍個個都食到肚腩圓墩墩，而個大蘿蔔亦都碎到一地都係。兔爸爸屋企一片狼藉，佢好嬲喎。兔爸爸同佢嘅屋企人嘥咗一番功夫，先至執翻乾淨屋企咋。點知呢個時候，地面上面嘅熊仔掹起咗剩翻嘅嗰嚿蘿蔔，泥土亦都跌咗落兔仔爸爸嘅屋企，搞到污糟邋遢。啱啱先掃完地嘅兔仔爸爸，當堂就俾佢激到嘢都講唔出啦。佢爬咗上地面，想睇下熊仔搞乜鬼，結果發現呢隻傻傻嘅熊仔竟然以為個蘿蔔係倒轉生嘅花啊！